128一兜，2斤3兩嘅膏蟹同埋肉蟹。呢度唔係性價比高咁簡單，呢度係真真實實突顯到佛山人做生意嘅平靚正。老實講一句啦，今日專登嚟到南海廣場呢邊食一間，我真係認為成佛山數一數二好食嘅雞蟹煲。呢一間咧係佢哋嘅分店嚟嘅，佢哋老店咧太多人排隊，但係其實佢哋老店喺附近嘅啫。我哋而家搭正佢啱啱開市嘅時候。你好，歡迎光臨，一位啊，唔該。老店開咗幾耐啊？我由06年開始做農莊嘅，喺高明嗰邊，西岸長壽村農莊。所以其實好多人識得你嚟㗎嘛。好多啊，講高明雞煲蟹就我哋。你自己講抵唔抵啦？賣你198蚊。佢細煲裏邊咪有毛蟹、果園雞、九字蝦、肉蟹係斤幾嘅。阿芬係第一次嚟食嘅，你乜柒都唔知㗎啦。你唔好以為我哋呢一煲嘢係最大，我哋呢度有一煲炒蟹128嘅啫，2斤3兩全炒膏蟹，成個畫面係黃冚冚。上次你好彩全部膏蟹，今日就今日我有冇咁好彩？膏蟹同埋肉蟹都有。即係我今日冇上次咁好彩。就唔會淨係食一樣。呢啲肉蟹，呢啲膏蟹。呢啲膏蟹。其實我哋統貨嘅，即係比如佢有咩貨，無論膏蟹肉蟹，我哋就全部要統斥走。我即係攞貨嗰陣時，呢兩種蟹其實係一個價錢嘅。有時就全部膏蟹，有時就全部肉蟹，有時就膏蟹肉蟹都有，好似今日咁樣。我係唔可以揀嘅，我只能夠等你安排。都係隨機嘅。咁今日3個人，我哋就叫咗2個煲啫，加埋300出頭，我哋每一次要食嘅，我哋就食2煲嘢，多一都唔好叫，再叫嘅話剪柒咗對方。咁樣食飯嘅同事，再整2包華豐先咯。啱啱先講完呢句話。嗱，我哋呢煲嘢198，乜都冇加，我哋就係細煲下，佢個汁係非常非常之濃。我呢煲嘢裏邊係有膏蟹同埋肉蟹嘅。數一數有幾多隻蝦仔嚇？9隻蝦，睇住我數啦，最中意數呢啲嘢㗎啦。我3隻、4隻、5隻、7隻、8隻、9隻、11隻喎。哇靠！邊度咁多嘅？今日啲細隻啲啊，咁你蝦。所以細隻啲你俾11隻我啊？按份量上嘅嘛。按斤㗎。大隻啲隻數少啲咯。呢隻係非常靚嚇。嗱，我哋嘅膏蟹就喺度啦嚇，1開2，肉蟹啦。好滿啊啲肉啊！呢度就我哋肉蟹嘅部分啦。然後跟住佢話係毛蟹嚇。大閘蟹細隻嘅時候，我哋就叫毛蟹。冇毛蟹嘅雞煲蟹係唔好食。唔夠鮮啊！所以我哋每一煲雞啊都會有毛蟹，就係叫嚟叫嚟。我10幾年都嚟唔開。因為佢啲雞幾靚啊，望到啊！喺呢個汁下邊嘅雞，我哋煲到最後絕對好食到閪咁啊！真係。我哋呢度就係198蚊裏邊有嘅嘢，3個人嘅份量。如果下次嚟到你哋唔係呢個份量嘅話咧，鬧臭你得唔得㗎？可以啊。所以我做咗10幾年啦，都係做熟客嘅啫，唔係話你今日嚟食完，第2天嚟咁樣啊。你棚牙好白啊！你煲蟹，傳下先。非常清晰明了，非常之鮮嘅一個蟹味，你自己睇都睇得出啦，因為佢裏邊有嗰個咁嘅奄仔蟹啊，毛蟹，有嗰個毛蟹同埋有嗰個肉蟹，佢哋3個互相比緊啲嘢對方，蟹味之後有雞嘅甜味，然後跟住仲有蝦嘅味道，但係蟹係佢呢個汁嘅大味道，所以你會覺得3樣嘢真係越食越好食。他們你又真係傻，你有咁樣嘅份量都冇人哋個汁，好靚啊！分你呢隻，快啲掘啦！好熱啊！點解係攤凍少少先？唔得。係啦，哎呀，分到整個最有胃口。老實說，覺得怎麼樣？剛很香。你覺得跟這個汁搭起來嗎？因為它好無聊啊！得啦。果園雞係邊度嘅雞啊？高明啊，養得夠180零日就好食㗎啦。百幾日嘅雞仔嚟嘅。唔係雞仔啊，呢啲3斤㗎啦，雞項。肉感非常之好，可以嫩到咁，但係個肉係咁實淨嘅，真係一隻大叻雞。咁樣嘅汁煮出嚟嘅雞，有乜理由會唔好食啊？這一煲東西，佢裏邊所有嘅嘢都好好食。唯一缺點知咩？行嗰啲收汁啊！叫你一早食快啲㗎啦，煮。我啱就想講，你有咩想講？你咩想講？你啱啱係咪喺度屌緊我？冇啊！耶！128一兜，2斤3兩嘅膏蟹同埋肉蟹，數下最中意咁數啊！真係6嚿膏蟹，再加多半隻俾你，3隻半膏蟹，然後跟住有1隻半肉蟹，反正佢就2種蟹湊夠2斤3兩俾你，多少少都唔會，但係缺又唔會。幾多膏？佢度所有嘅膏蟹啊，唔係話最大隻，但係膏係十分之有誠意㗎啦。嗱，呢啲咪就係蟹堡咯，阿媽家姐啊，烤上個汁太好食啦，非常之地道薑葱炒蟹嘅底味，汁濃太好食啦！老實講，啱啱同你開咁多玩笑都好啦，你調汁好叻啊！喺邊度偷翻嚟㗎？呢啲技術？自己練自己學㗎。咩時候落蟹？咩時候落蟹蓋先？咩時候落蟹先？拍幾多分鐘？幾多秒鐘？次序會分。咁所以喺邊度偷翻嚟嘅啫？
最後埋單，我哋一餐飯342蚊，再加埋嗰2包華豐麵。其實我哋呢餐飯難聽啲講句，4到5個人食係完全冇問題，人均60幾蚊咋。最主要係我覺得你平，如果你唔好食嘅話咧，我只能夠話性價比高咯。但係呢一度唔係性價比高咁簡單，呢度係真真實實嘅特天都佛山人做生意嘅平靚正。聽我嘅，除非你真係好似阿芬個女朋友咁大食到一個人頂3個嘅啫。如果唔係，所有3個人嚟嘅，全部叫佢哋嘅細煲，信我，慳翻啲錢攞去隔離水療唔好嗎？佛山咁多水療。BGM